各位弟兄姊妹，今日咧係第354條啊，問嘅就係聖事同基督徒嘅去世有咩關係呢？喺基督之內去世嘅基督徒咧，喺佢嘅塵世生命終結嘅時候咧，佢就完成咗受洗嘅時候咧所開始嘅靈性嘅生命啊，呢個新嘅生命。我用咧完成呢個字啊，係主動喎，唔係被動啊。雖然咧我哋睇死亡咧好多次咧，好似係被奪去生命啊咁樣係嘛？但係而家我哋講嘅咧係呢一位逝世嘅基督徒咧，佢逝世嘅時候咧，仍然係喺基督嘅愛之內即係話佢咧堅持呢個信仰啦，堅持咧如同耶穌基督咁樣咧去愛到底咁樣離開呢個世界嘅話咧，佢係完成佢嘅生命呢個生命咧就由領洗嘅時候開始呢個靈性嘅生命承認自己係天主所愛嘅仔女。咁呢個靈性嘅生命咧，同聖事有個關係係咪？首先係聖洗啊嘛，聖洗聖事，跟住咧堅振聖事堅振聖事咧就通過主教嘅傅受啦、傅油啦咁咧就讓呢個領受堅振人咧體會到自己咧係天主所愛嘅於是咧呢個愛更加具體實在嚟到佢嘅生命當中。咁我哋話呢個成為耶穌嘅勇兵啊嘛即係為主作證。咁跟住咧聖體聖事咧，使到佢得到滋養啦，領受聖體聖血啦，係咪？係喺人生旅途上嘅糧食靈性嘅糧食。仲有咧就係聖體聖事嘅使佢咧預嘗天國嘅盛宴就係嗰個天人合一喺現世咧有個聖事嘅方式去呈現。最後咧有病人傅油聖事啦。病人傅油聖事咧係讓我哋咧喺呢個身體衰弱嘅時候啦死亡呢個大限面前咧我哋都有安慰主咧都陪伴我哋俾我哋嘅力量去過呢一關好啦，咁基督咧就真係我哋嘅唯一希望係嘛？咁佢嘅死而復活咧，亦都啟示我哋基督徒死亡嘅意義，就係咧好似保祿所講嘅冇錯，我哋係肉身咧係會腐爛啦，會離開呢個世界啦。但係咧離開呢個世界做乜嘢就係同主喺一齊呢個同主嘅關係咧係一齊咧係永恆嘅。今日同大家嘅聖經金句咧就係嚟自呢個格林多後書嘅5章8節保祿話咧死亡係乜嘢咧？就係出離肉身，與主同在，塵歸塵，土歸土，係嘛？我哋呢個肉身咧一定會腐爛㗎，都會生老病死啦，係嘛？就算唔腐爛，哇！你即係諗下如果你幾百歲、幾千歲，哇，都即係個身體點即係唔可能係嘛？但係呢個咧唔係終結真正係靈性嘅死亡咧，就係離開天主。咁所以咧，死亡唔緊要，最緊要咧係喺基督之內讓我哋咧堅持呢份信仰，堅持咧愛到底，如同耶穌基督一樣。咁我哋咧就會出離肉身，與主同在。格林多後書5章8節。